一啲限制喺裏頭咁樣。其實我好簡單，我已經講咗一次俾你聽一樣咁嘅嘢。呢個嘢咧，香港永遠都唔會變㗎啦。啊，因為佢哋係充滿住呢一類型咁嘅人喺個社會入邊。可能話事或者唔點樣，或者有啲乜嘢。Justin Sun 可以翻又太空而冇任何一個考量。點解？第一，呢個係佢自己嘅地方。第二，無論你從任何一個角度講任何一樣嘢，全部都係無聊，即係冇意義，只係一啲咩啊？類似嗰啲叫《三國演義》入邊嗰個最尾嗰個挑撥離間嘅人，中意諗從另外一個角度講另外一啲嘢，從而引發別人帶去另外一種思想。你當我戇居啊？點解一心一意去做一件事咯？就係好簡單，因為呢個係呢個先係正常嘅社會啊嘛。最唔正常嘅就係香港呢個社會。我好中意你，明明係你唔正常，你話人哋唔正常。咁最簡單嘅一樣嘢就係你自己留低話你自己正常，人哋去到一啲你覺得唔正常嘅地方，只係喺嗰個世界面前睇下，喂，到底邊一個地方會發展到，邊個地方發展唔到，啱唔啱？呢個就係最好入邊嘅嘢。我同佢比嗰啲咩人做乜啫？不過好明顯地 apparently 即係 obviously 咁樣睇都係知道，我一定係呢個全香港700萬人入邊最有價值嗰個啦。係啊，我都已經同佢講嗰樣嘢㗎。我即係話㗎，哇！你話佢乜嘢？我唔好話你俾晒全香港所有資源，乜嘢都佢立法，佢攞晒啲錢，佢攞晒任何嘅資源。我只係想一樣嘢啫。你同我講做一樣嘢啫。你將啲700萬人入邊所有嘅經濟同我翻佢，係嘛？咁啊就係好簡單啫，啱唔啱啊？所有嘅立法，所有嘅乜嘢，你話晒事，咁咪你做晒所有入邊嘅嘢，係咪啊？全香港乜嘢資源無條件俾佢，唔可以有任何過問。我淨係好簡單一樣嘢，我淨係叫你做到一樣嘢俾我睇啫。你將呢個嘅經濟提升佢，唔會令到咁多人都乜嘢，係咪啊？你做唔做得到啊？或者你根本上會唔會諗住咁樣去做？